呢塊牛肩肉好似都好勁。放假啦！今日帶大家嚟心齋傑食燒肉。呢間 Google 評分有4.9分，就睇下佢咩料先。仲要全部都係獨立房間，座位咧非常之舒適嘅。淨係睇下呢個擺盤都非常之信得過啦，係咪啊？今日就食呢個6980嘅黑毛和牛 Premium 套餐嘅。咁除咗牛之外咧，雞啊、豬啊、海鮮都有。咁呢啲前菜咧加埋起碼都有30-40款嘅。咁啊，梗係唔少得任放題啦。汽水就500yen，酒精飲品咧1980 yen啊，全部都係2個鐘頭計嘅。睇下呢塊和牛啲雪花靚到，呢塊赤身望落都正。試下呢塊和牛先啊，絕對係入口即溶，好食，呢個好食。再試下呢一塊赤身，即係如果怕好肥膩嗰啲呢，我會建議食赤身好啲。咁赤身呢，確實牛味真係重好多嘅。咁不得不提啦，佢哋仲有海鮮食，食下呢隻帶子先。都非常唔錯。呢塊牛肩肉好似都好勁。試下呢一塊牛嘅膊頭先，呢個最好食。呢個真係好好食，超腍同埋油脂分佈非常之好。大家嚟到咧一定要 encore 呢個。同埋我想講咧，佢呢度有啲房咧坐10個8個人完全冇問題。所以如果你哋啲姨媽姑姐一家大細嚟晒咧，訂翻個靚位咧就可以喺度食飯。但係我想講咧，佢呢個秘製牛筋腩咧都係一絕，好香同埋好腍。咁我仲嗌咗2款小食，韓式煎餅同埋呢個芝士餅，又試佢先，熱辣辣，再試埋呢個芝士餅。呢個又好好味喎！中意食芝士嘅朋友咧，一定要嗌。真係除咗啲和牛之外咧，啲小食都非常之出色嘅。呢個套餐咧係可以一人有1隻鮑魚，鮑魚望落都勁新鮮。第一次喺呢啲日式放題裏邊咧有鮑魚食啊，唔錯，幾鮮味嘅。再食埋呢個雪糕咧，圓滿結束啊真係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如果你想揾一間地點方便啦、座位舒服啦、選擇夠多嘅話咧，呢一間嘅燒肉放題咧，絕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！